你睇套房覺得點睇咧？套房都還可以，不過啲價格就……哎呀，價格嗰啲好講咯。我諗你係識咁多年，你又係傑嘅疏堂親戚，我係嗰度都冇攞得到價嘅。我退休得啦，坐喺度等我好消息。阿傑啊，去攞啲蛋撻俾你疏堂大佬食一食啦，嗬？萍姐，忙緊嘛？你又嚟做咩啊？阿萍姐呢？萍姐佢 follow 咗個新項目，依家一方由我 in charge， 咩事？哦，係咁細個，哎呦，係咁細噶。佢呢而家佢套房呢3樓佢成195萬成交，佢就139喎。我計過嗰隻結構嚟，7除8扣破啲啲，應該可以成交㗎。破啲啲。你係第一日做中介，抑或係第一次帶客落我哋呢度啊？呢個價你都敢嚟問我個？你知道呢個價要破幾多底嘛？家姐，我都知道你難做喎，不過再破啲啲咯，應該可以做得到㗎。套房你都要破啲啲，如果要監賤監平咁賣個，咁我哋集團使咩揾你來推廣大廈？我知道啦，但係嗰隻客我真係要好耐，真係今日咧係隔離嗰隻項目拉翻過來㗎嘛。我見到佢俾到嗰隻價又差冇多嘅，係嘛？老闆又見我哋咁支持，咁我咪拉佢翻來咯，幫手啦。139平呢個價，我可以同你講，我愛莫能助。咁既然你難做㗎，我去揾成哥咯。你冇使下下個成哥來答我。我講咗，你呢個價，集團董事局肯定冇會批㗎。家姐，我知道啦，但係冇睇正面都睇側面。我幫公司成交咁多套嘅，咁呢套3樓俾我咪得咯。你公司個幾套嘢，柴薪夠一碟嘛？其他主播一個人都賣到70套啊，都冇你咁多機㗎。直播間得翻個幾十人，你覺得你仲可以靠行動呢個檔呃得幾耐飯食？家姐，你當年啱入行，我都叫做係大過你啦。而家我咁困難先有台客可以成交，你同我講啲咁嘅嘢。因為我今日睇你冇神眼咯，人會變㗎。覺得做中介難咩？咁翻香港內中換咯，唔使做㗎。項目開盤到依家，俾你哋行動破價成交咗咁多套，都算係仁至義盡啦。Jessica，你講嘢冇使咁過分喎。當初為你幫你哋搞嘢直播，我乜嘢都係有讚冇彈，搞到大家都當我係充值王，完全冇晒公信力。如果冇係個我使成交咁差，班渣，落個咪俾你出去講好冇？你啲過氣中介，我睇有冇人信你？你冇鬧。要怪就怪你自己之前太過自大啦，真係以為自己係咩大 V 啊，返鄉下啦。仲有件事話埋俾你聽。重拍。咩啊？重拍？我哋對大家都係一視同仁㗎，邊有咩破底價？呢個要取消。其實都係節目效果來嘅啫。唔使諗我講咁多，啲視頻拍得咁對立做咩？你估拍《溏心風暴》咩？阿成哥真係中意睇《溏心風暴》嘅喎，咁又點啊？我冇中意睇，我中意睇72家房客，翻去重拍。好啦。